哦，政府規劃啊，政府規劃啊，我都好似都話要政府收翻啲地。政府收翻啊！呢啲地方係政府㗎，唔係個人老闆變成咁啊！呢個就應該同任何經營不善冇關，即係同我最初睇見嗰間都勉為其難會俾你嘅。第二咧，豉油雞、玫瑰、老酒做，但係咧就唔可以熟得好熟到咧好老嘅隻雞，都要控制火候。但是有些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哇！又嚟到傍晚啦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嚇。中山7路與中山8路交界，咁我咧就翻咗嚟廣州嘅，真係好方便嘅嚇。琴日晏晝我幾點鐘咋？我都唔記得啦。總之就4點鐘左右翻到屋企啊，2個鐘頭車，而且仲要塞車塞到好鬼犀利添啊！咁啊，唔好講呢啲啦。今日咧同老婆去買餸，而家氣温係27攝氏度，重點係大家睇下明天大到暴雨轉小雨，即是話咧，聽日我哋應該係唔會外出嘅。咁啊落大雨點辦咧？咁啊要買定啲餸喺屋企㗎啦。至於星期日係點？星期日再算。老婆咧喺前邊過緊嚟，我哋去荔灣湖嗰邊啊。咁啊事情係咁嘅。話說咧，我啱啱去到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啊 check email 啦嚇。有位觀眾咧留言俾我，佢留意咗我頻道好耐，亦都睇咗好耐。佢話佢屋企有2個小朋友嚟到廣州遊玩嚇，去到我推薦嘅餐廳，其中一間我記得應該係佢話荔灣湖邊，但係去到點解冇咗嘅咁？係啦，荔灣湖邊咧有幾間飯店、茶樓啊，已經冇做啦嚇。咁我哋今日去睇下究竟件事情係點？抑或是係佢生意不善啦，抑或是係嗰個公園唔俾佢繼續做啊？咩原因咯？係啊，咁今日去睇下佢。經過呢度啊，一直咧都想話同老婆去睇下飲下茶咁啦。啱經我見到佢又最先我睇見係寫裝修嘅，後尾咧再睇清楚呢棟樓啊。佢欠咗呢棟樓租咧，已經從舊年7月到依家一路欠住啦，欠咗成100幾萬，哇！原來一個月20幾萬租啊，真係艱難。24萬租嗱，大家時候睇見係寫住㗎啦。哦，佢哋通常餐飲都係咁嘅，即係如果係經營不善咧，因為業主係有收佢按金嘅。其實咧，即係寬限1-2個月咧，仲講得過去。咁但係咧喺國內合同法上邊咧係必須要催收。有呢個行為先得嘅，因為如果你唔催嘅話咧，等同你放棄啊，業主放棄。咁佢係有催收㗎，咁先見到啦。第二咧係通常餐飲業如果係農曆新年之後咧捱得過咧，都會盡量捱埋佢，因為嗰排農曆新年係生意會比較好㗎嘛。咁好明顯佢哋打算捱過農曆新年。而家已經係農曆2月中啦，係啊，中下啦，咁都捱唔過啦。少講咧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會合咗老婆先。咁啊，再嚟前邊見唔見到個藍色嗰塊牌嗰度咧，即係光大銀行層前少少咧，嗰度啊，原來都係有漢庭酒店啊。是話我哋嘅以前有住過，住得唔係幾好，但係上一次去到文昌就係住漢庭酒店休息翻夠嘅。呢個酒店咧係華住會旗下嘅，有少少似咩咧？如果係3個 level 咁計啊，或者叫2個 level 嘅。全季咧就靚過佢嘅，靚好多嘅。地段都靚好多，大啲嘅，新啲嘅。啲自助餐好啲嘅。咁咧佢就降級啲咯，但係該有嘅都有嘅嚇。價錢當然會平啲啦。不過啦，如果咧你今晚喺度住啊嚇，佢係3.5嚟嘅，呢度寫住。咁即係最新個版本，即係上次我哋喺文昌住嗰版本咧。咁242蚊咯。係啊，而家今晚即刻住。咁呢度個位置好㗎，因為咧其實你住啲酒店咧乾淨啊，其實唔使好大嘅啫。佢應該唔會好大，但係咧乾淨就真，因為我睇住佢裝修開嘅。咁然之後近旅遊景點咯，喺呢度旅遊景點啊，嗱就遇到老婆啦，行咧，婆話好熱啦，
27度嗱，即係但係體温咧已經超過30度啊！廣州嘅天氣就係咁噶啦，凍咧嚟極都唔嚟啊嚇！跟住熱嘅咧唔使講嘅，一嚟就已經好熱噶啦。咁啊，農曆新年期間咧就唔塞車嘅，但係哇一塞車就咁啊！前邊咪有個茶樓嘅，啱先行過已經執咗笠啦，24萬一個月租啊！哇！如果你先頭住喺嗰個漢庭酒店咁啊，一落嚟呢度就半溪路啦，前邊米芝蓮都有幾間。其實我係非常推薦大家住呢個酒店。裏邊係點我唔知啊，但係因為佢係連鎖式酒店咧，其實你係估到佢裏邊係點㗎。咁啊，然之後咧佢裝修咗3年幾4年咁啊，就啱啱好啊，又唔會話好勁嘅呢啲裝修味。咁地理位置極為優越。甚至乎咧喺呢度咧，仲有巴士坐去開平嗰邊添啊！係啊，前少少有，又或者近地鐵站啦，中山8站。往前行又係嗰啲米芝蓮餐廳咯。廣州酒家又有。嗰日有觀眾問點解嗰度嗰個竹溪冇咗啊？係啊，今日我哋去睇下咯。係啊，係就喺前邊。我哋因為都好耐冇過嚟啦。係啊，所以今日睇下咯。甚至乎對面如果你住嗰個酒店對面，仲可以報團去旅行添，幾好嘅。燒鵝髀飯食。呢條街有咩食先啦？好多觀眾可能唔係好知。首先咧講比較出名嘅嚇，第一個其實開記甜品都好出名嘅，就係我左手邊嗰度行過去，我諗200米，係啊。咁啊再行前少少咧，寧記瀨粉。如果天氣涼嘅咧，又或者你唔係好怕熱嘅，寧記瀨粉係必食嘅。我認為廣州3間最好食嘅瀨粉，佢嘅其中一個，而且佢係改造省城瀨粉嘅一個店家嚟㗎。即係廣州嘅瀨粉同東莞瀨粉唔同咧，好似糊咁㗎嘛，其實就係佢改造出嚟。咁啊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全熟嘅雞啊，葱油雞，咪有米芝蓮㗎啦，就係香群飯店。我就都唔夠，再行前啲仲有2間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半溪酒家園林式嘅，喺佢嘅對面仲有廣州酒家，亦都係園林式嘅。咁啊夠啦，係嘛？都唔使再講佢啦。後邊嗰啲，後邊仲有好多嘅，不過唔講啦。似乎呢度仲有腸粉啦，隔離仲有竹升麵啦，我都未試過呢2間。呢個唔錯，我知道，不過係連鎖式嘅咯。生活區啦，唔係全部都係遊客啦。但係又有學校喎，咁幾好啊嚇！啲同學仔等放學啊，甚至乎如果你要去啲道觀參觀下咧，喺廣州有2間道觀係好出名㗎。呢度係其中一間，就係仁威廟；另外一個咧就係三元宮。咁咧今日咧適逢咧就係太上老君誕辰啊，農曆2月15，太上老君降聖之誕辰，勁啊嚇！不過咧就可能朝頭早嚟會熱鬧啲咯。而家就冇乜人呢度，咁啊唔使平時要等太上老君誕辰先過嚟嘅，都可以咁啊過嚟拜下太歲啊，睇下啲建築藝術啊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仁威古廟咁裏邊咧就半塘村啦，就半荔灣湖公園就喺呢度啦。呢邊係仁威廟，咁啊成個旅遊景點喺齊度。呢度咧如果到農曆新年前後嗰啲咧，好旺香火㗎，就係要人流管制嘅，係啊，可以睇埋你個運程添。屬猴今年破太歲啊，合中大刑，怪唔得啦，今年又俾警察先生抄咗牌交罰金啦。婚姻感情運充滿挑戰與波動喎，喂，屬猴嘅，好在啫。2025年啊，喺齊度啊，咁啊大家睇翻邊樣啱自己啊，係。人緣良好，作忙中求勝啊。財運亨通，如在北方，床頭放一座。財源廣進，今晚要放啦，係啊。嗱就喺呢度啊。咁裏邊咧，即係唔係話嗰種裝神弄鬼嗰種感覺，絕對唔係。除咗宗教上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民間嘅智慧係可以學習得到嘅。譬如喺左手邊呢度咧，係會有好多太歲擺喺度，全部擺喺度滿。咁究竟每一位係當時嘅古仔係點咧？咁你係可以慢慢去學習㗎嚇。當然啦，仲有喺度祈緊福咯。
小朋友讀書咧，隔離仲有一拜文昌就喺隔離嗰度咧。廣州嘅一個好古老嘅道觀嚟㗎。咁咧1052年啊，宋代嘅時候咧已經落成㗎啦。咧係我哋可以構建到一個畫面出嚟咧。其實從宋代開始咧就開始南遷啊，即係好多人咧喺北方遷移過嚟，嶺南地區。咁咧就開始形成咗嶺南文化，包括咧我哋呢啲人咧，其實都係宋代遷移過嚟。我甚至乎大膽講句，其實喺鏡頭面前睇緊好多嘅影片，你哋嘅祖先咧都係喺北方遷移過嚟，都係大概宋代嗰個時候㗎。咁啊，去到清朝乾隆啊、同治年間咧就收葺過嘅，肯定收葺過啦。咁千幾年不能夠嘅嚇。所以咧喺嶺南嘅古建築啊，大多數都係可以從宋朝開始睇翻嘅啫。再舊咧唔係冇啊，肯定有，但不多嚇，但不多。咁啊，同北方比起身咧，就可能再往上更多。譬如山西咁，我哋可以揾得到好多唐代嘅古建築，其實而家都仲保留緊㗎嚇。好，廢話少講啦，荔灣湖公園。哇，叔叔影相喎，嗰朵木棉花幾靚，你睇唔睇到啊？阿叔叔就影緊嗰朵木棉花。一來可能係環境保育嘅原因嚇，因為咧根據法例咧喺公園旁邊啊係不能夠有餐廳咁啊，好多時候咧佢哋係又唔可以講人哋講走法律啦，至少當時咧落成嘅時候咧係允許嘅嚇，咁啊或者佢已經規定咗公園幾多範圍內不能有餐廳，咁啊甚至乎咧可能一個原因就係家族，我真係唔知邊一樣啊啦！呢度第一個咧已經係揾唔到嘅。我哋喺呢度飲過茶㗎啦。呢個係個老闆係重慶定成都人嚟嘅。咁啊裏邊都價錢唔貴，唔係係成都人嚟嘅。佢係啊，因為咧有朋友喺度結婚擺住喜酒嘅嚇。咁啊嗱，呢度已經冇咗啦，第一家。半溪唔會冇咗啩嗬？就係半溪咯。就係剩翻半溪。哦。呢個平時都唔算話好旺場，咁但係未知道話要經營不善撤場嗰種嘅嚇。似乎隔離呢啲啊，全部都冇晒啦嚇。佢呢度咧都有廣州酒家嗰啲賣臘味㗎，臨街旺鋪啊。係啊，佢冇寫原因。嗱，呢個仲有皇上皇嚟㗎啦。搬去石路基咯。面嗰啲就肯定唔會冇嘅。嗱，譬如話呢個莫大毛啦，呢個莫大毛食雞嘅。行前少少向群飯店啦，着住燈。到而家呢一秒鐘㗎，我認為咧應該係業主收翻佢，可能升級改造啊，換下啲租客嘅啫，就應該同排污嗰啲冇乜聯繫，因為呢啲賣臘腸嗰啲邊存在排污嘅啫，係咪？嗱，佢唔係餐飲啊嘛，咁啊我估啊，暫時面咧就肯定喺度㗎啦。早幾日咧，觀眾問我嗰啲餐廳唔見晒，咁點辦咧？咁啊，我推薦咗呢一個遊客其實係幾好㗎。唔係星巴克喎，係星巴克入邊有間廣州酒家，跟住呢度遲啲仲開埋個 KFC 同埋必勝客添，咁啊真係咩都有食啦。哦，政府規劃啊！政府規劃啊，我都好似都話要政府收翻啲地。政府收翻啊！呢啲地方係政府㗎，唔係個人老闆嘅。以前係啊。公園啊，可能係半塘村㗎。哦，村嘅。後期啦，政府收咗。係啊，收咗啊。咧前邊嘅半溪酒家一樣係咁好生意嘅。係啊，同埋廣州酒家咯。呢兩間比較貴。咁啊，裏邊咧嗰個都仲有一間啊，都冇埋啦。我哋好中意去嗰度飲茶㗎，因為嗰度咧有得聽雀仔叫啊，嗰啲人玩雀仔啊，一籠籠雀嗰啲咧。而家都冇咗啦，因為前面有堆人企住嗰度咧，裏邊。啲阿叔咧，朝頭早打躉冇地方。打躉都冇地方啦。係。嗰度，真係可惜。可唔可以開翻？可惜，去睇下啦，去睇下。呢一個好似係蓮香樓個老闆做㗎，係嘛？係咪蓮香樓啊？係啊，廣州蓮香樓啊，唔係香港蓮香樓啊，唔同㗎，個名一樣㗎咋嚇。係蓮香樓嘅老闆做埋呢一度，所以咧食起身價錢好經濟實惠嘅。係啊，嗱嗰度咪仁威廟咯，我哋咪兜咗個圈咯。呢度啊，而家變成咁，好在之前都嚟過幾次，梗係啦。西關人家好似叫係嘛，就係呢個口入去。係，再之前叫小翠軒咯。哦，連嗰個告示都冇貼出嚟啦。
有觀眾仲問話點樣嚟喎？唔使嚟呢度。如果你嚟呢度啊，去過翻對面啦，冇問題嘅。好嘅，以前嗰度係噴水嘅啫，冇問題嘅。以前咧，好多人咧行公園，跟住飲茶一條龍，飲完之後咧就行路去買餸咁嘅。竹溪都執埋啊，好好生意嘅喎。竹溪唔知係咪喺嗰邊？係，我哋而家去睇埋佢嚇。方面咧就自己想證實下。第二咧，又真係觀眾問到時我話咗俾佢聽，到時觀眾去到冇嘢食，揾我咁啊弊啦。第三咧，揾我做咩？第三咧，重點咧就係下次譬如話有朝頭早起身，哎呀今日咁早醒我哋去西關人家飲茶咁，一嚟到冇人咁你揾我哋啊！我哋冇收廣告費。冇收廣告費，我唔怕講啊，所以成日講到咁好，其實我冇收廣告費嘅。我都想有得收，即係美團啊、亞高達啊嗰啲，快啲喺我度落廣告咁好啊嚇！荔灣湖公園成日都咁多人㗎喎嚇，由朝頭早到夜晚黑。咁呢個公園咧係免費嘅，因為去到節假日咧、星期六日咧，仲多人啊，帶埋啲小朋友過嚟喺公園行下，好過瞓喺鋪場度玩手機咧嚇。過對面啊，半溪酒家仲喺度㗎嚇。我覺得應該係真係租約問題嘅，唔係因為法律問題嘅。半溪酒家仲有得蛙艇仔喎呢度。天氣熱嘅時候咧，就算朝頭早都係嘅，入嚟半溪酒家唔係荔灣湖公園行下咁就冇咁熱嘅，依家都係嘅，幾好風啊嚇！市中心係需要有啲公園嘅，係嘅，公園周邊就要有餐廳嘅。公園裏邊咧要有個湖嘅，廣州嗰啲公園咧好多個都係咁啊，都係人工湖嚟啊，好多都係，佢唔係原先就有湖㗎。咁有公園咧就係得劃艇仔嘅啫。古樹愛好者好似我老婆咁咧，仲可以入嚟睇下啲古樹，係啊，可以學到好多嘢。呢個係叫咩啊？白色嘅嗰啲花啊，咩啊？紫荊係嘛？白紫荊咁咯喎。佢個名唔係叫紫荊。都肯食。裏邊仲匿埋食，唔敢出嚟。真係諗唔到咧，都好多後生仔喺度影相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佢哋佢有啲喺出邊，即係有時啲職業係好多元嘅，唔一定話坐喺辦公室。佢未必係真係為咗嚟玩嘅，佢係為咗嚟交功課㗎，幾靚影得，係咪？咦，灣湖公園咧又幾好嘅，好多貓咪嘅，貓咪聚集地，呢兩隻乖咪有得食啦。係啊，有人餵，幾好，幾乖嘅一個隻，唔會走咗去嘅，又唔會搶人哋啲嘢食咯。哦，後邊又有一隻蠢蠢欲動想出嚟啦，但係又怕醜咯。係啊，後邊又有一隻，後邊有一隻仲。終於我哋嚟到竹溪酒家，好旺場㗎喎！我哋有一次睇完巡遊都係嚟呢度食中午飯嘅啫，冇埋啦，唉，門都咁樣啦，仲擺個整牙嘅添，竹溪荔湖酒家嘛。灣區醫院啊，法灣醫院啊喺嗰度。唔係啊嘛，使唔使啊？社區醫院啊，即係究竟要醫院定要茶樓咧？梗要茶樓啦！你問阿爸，我話嘅嚇變成咁，唉，呢個就應該同任何經營不善冇關，即係同我最初睇見嗰間欠交租，因為個大集團嚟嘅，
佢點會走佬得㗎？係咪先？即係佢做咗生意唔好啊，唔做嘅啫，佢冇走佬呢回事。呢個咧就新開嘅。以前我哋喺呢個位上去飲茶㗎，呢度要行路上嘅，竹溪啊個集團。少一個地方，嗰個隔離唐麗苑咯，係啊，可以過嚟唐麗苑呢度嚇。咁啊睇下價錢就唔係一個級別㗎啦，爭好遠，係。上幾個檔次啊！上幾個檔次。係啊，同竹溪比，竹溪咧就平價嘅。阿叔叔啊，日日坐住食都唔會食得窮嗰種啦。如果唐麗苑咧，都要就住下嚟食啦嚇。我哋嚟食個飯㗎啦。呢個係僑美食府旗下嘅。即係佢係屬於高檔次嘅。係高檔次嘅。值得嚟嘅。值得嚟嘅，有裏邊服務又好。得嚟咧，有服務有環境。對得起個價錢嘅。食物又好。冇錯。即係對得起價錢。對得起價錢，咁啊入口咧就喺前邊嘅啫。都對得起個價錢。係，都對得起價錢嘅。去親嗰啲都係對得起個價錢嘅，貴與平係一回事，好少對唔起價錢嘅。尤其同個老婆一齊去嗰啲，大多數都係對得起個價錢嘅。梗係揀啲性價比啊嘛。梗係咁噶啦嚇。呢度停滿車啊，連停車場都冇埋生意咯。係啊，我唔知嗰位觀眾係講邊間啊？我估係呢間。又或者係我哋啱入荔灣湖嗰間咧，咁啊我前日去到灣仔嗰間酒店坐低，咪 po 晒啲嘢，同大家錄影完嗰個幾多錢之後嗰段咧，咁啊車下 email 啦，一車咧有觀眾直頭喺個發 email 俾我咁樣問，哇嚇到我鬼咁，我心諗死啊！我推介嗰啲唔通食壞人，我唔係觀眾話。原來係點解冇咗揾唔到嘅咁？可能因為業主收租，我即刻就推薦翻幾間俾佢。咁但係價錢咧就唔同嘅嚇，同呢幾間咧都係平價嘅，係嘛？貴價嗰啲全部都留翻晒喺度，係咪？貴價全部留翻晒。留翻嗰啲全部都係貴價嘅，半溪廣州酒家肯定唔關事啊，包括唐麗苑係平價呢間。門口嗰兩間都係平價嘅。睇完啦，我哋睇下附近揾個餐廳坐下食下飯咁啊。食飯定飲茶都係食飯居多㗎，不過冇乜所謂嘅我哋。咁講下琴日ending 嘅時候，我哋試食嗰啲冬甩，咁真係冇上次綠色嗰間好喎。個蛋撻唔差嘅，一來有我擺耐咗呢個原因，但其實上次嗰個蛋撻都擺得耐㗎。上次嘅蛋撻都4-5個鐘啦，好食。但係咧，琴日嗰個咧就有少少冇咁脆嘅咁啊，但係都好食嘅，因為個蛋撻，琴日大家有睇嗰集咧，個蛋撻咧係12蚊半港紙，即係圍到人民幣11蚊左右啦11蚊，幾好嘅係。至於啲冬甩咧就唔係好習慣啦咁啊，另外仲有嗰個壽司就冇得彈㗎啦，大家睇見我哋食到舐舐嘴就知啊，個壽司真係好啊！好彩我去到嗰度突然間醒目不如早個站落車去買壽司。坐東鐵就有呢個好處啦，東鐵線。如果坐巴士就冇嘅。一灣江水綠。哦。兩岸荔枝紅。哦，古詩嚟喎，荔枝灣。市議通常叫市議嗱，講醫生油濟醫院改咗幾個名嗰啲，係佢哋嘅宿舍樓嚟嘅啫係啲醫生喺度住咯，應該係。廣州人都係好人多，你睇下真係。我呢句唔係講反話，又喺度餵貓有5隻貓啊！但係你要公園嗰啲領導要有包容性㗎。係啊！你如果公園嗰啲領導有啲成日覺得餵啲貓又話覺得邋遢成，你咁都包容唔到啊！真係。唉，咁你一世都冇咩運行，我覺得。係啊。咪喺廣東做官咧，都好啲嘅，係啊。第啲我唔知啊。因為曾經荔灣湖公園佢哋肯定係上頭同佢哋講過㗎，毒死晒啲貓，曾經唔得咁樣㗎嘛，梗係唔得咁啦，俾人鬧到死啊上網。因為社交媒體咧對佢哋咧都有造成一定壓力，都影響咗佢哋決定嘅。直情上埋微博啊嗰次。
熱手啊！而家咁咪幾好咯，係嘛？咁但係如果咧有翻啲醫院嚟協助做下啲煮肉咧，咁就更完美啦件事情。都有㗎，係啊，我哋之前都見過水棚，水棚係啊，同荔灣湖同越秀公園合作咯，擺啲貓糧，跟住順便煮肉咁咯。城市文明嘅表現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咧，亦都可以試下呢個博物館啦，入去睇下。不過而家關門啦嚇。不過咧有小遺憾就而家要收費啦開始。如果我哋本地人就冇必要入去嘅，傻㗎。啲錢使唔晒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遊客咧，咁啊都不妨咧，好似係收緊15蚊，如果冇記錯。後咁啊嗱，而家2月15啦，農曆咁啊，仲有2個月多啲，2個月多咁咧就可以嚟呢度睇爬龍舟㗎啦。係啊，我仲好記得㗎，喺前邊嗰個有個紅色衫阿叔叔行緊嗰度咧，咁我有一年嚟呢度拍龍船喎。咁咧有位觀眾，當時佢唔知係我嚟嘅，佢就話：先生點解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？咁樣唔識開咁。跟住咧幫佢影完之後咧，佢就竟然發現原來佢一路都有睇我頻道嘅。咁啊當時咧就加咗佢入呢個群組裏邊啦。當時仲有入群組啊，仲入得到。咁而家咧佢喺個群組度仲好活躍添，我仲好記得嘅。係啊，一位觀眾。咁啊仲可以喺度坐遊船啦一路可以去到永慶坊嘅。嚟到呢度咧，仲可以買一杯馬蹄爽飲啊！我哋都買一杯。咁啊要，梗係要啦。馬蹄。係。試一個。正。裏邊咧係有馬蹄粒嘅。翻到嚟荔灣湖周邊咧，係要飲一杯。雖然咧而家荔灣湖已經唔會再種馬蹄嘅。都係來佬貨嚟嘅啫，廣西應該係。唔係。種喺邊度會種啊？南沙都唔種。有品牌喺度嘅。品牌價值。5蚊一杯唔貴啊。呢個5蚊，你睇下啲。仲有呢個3粒，亦都係5蚊。客人嘅呢個時間段，因為星期5嚟嘅，你睇聽朝啊，聽朝起身就多人㗎啦，有節假日啦。而家都唔少人。而家都唔少啦，係，都好似有旅行團咁㗎。係咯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啊喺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我哋先頭經過泮溪酒家或者叫廣州酒家嗰度。咁如果前邊往右轉咧，仲可以去到永慶坊，即係去恩寧路嗰個方向嘅。行過去大概10分鐘到就得㗎啦，唔難行嘅條路。紅豆，好啊。缽仔糕問過老闆娘啊，老闆娘係攞馬蹄粉整嘅。係啊，其實未食你已經知道係攞馬蹄粉整嘅。馬蹄粉啊，成本貴好多。貴好多。同埋有陣清香味。同埋唔等得耐，靚嘅馬蹄粉係，好清甜喎。好食喎呢個。咁多種缽仔糕啊，攞馬蹄粉整啊最好食。係，包括呢個都係，呢個咧馬蹄爽咧又係好結嘅。就是真人係堅定係咪？一般攞木薯粉嗰隻麻麻地。木薯粉唔得。香港嗰隻就攞尖米粉又係，食唔慣。食唔慣。咁長啲毛嘅，咁咪好熱啦。貓啊嘛。好滿足咁喎。貓最中意啲人摸佢下巴。同埋摸個鼻梁，一個下巴，同埋呢度啲貓最中意。就。唔耐煩啦。梗係唔耐煩啦！你估佢好中意？如果佢擺尾，你唔好鬼摸。啲毛係幾長。有排你飲啊佢。好忙，太貴喎。呢度仲有個日式餐廳添，
11點半開工，有咁多嘢食啊，59蚊，中午就食呢啲嘢。好啦，又遇到觀眾，呢天氣好啊，嚟自澳洲嘅好開心嘅一家庭，應該係喺廣州直接移居嘅，聽阿叔叔傾偈嗰啲講嘢，其實講真係冇乜分別嘅啫，係。廣州人梗係要交流下邊度好玩好食啦。係廣州人最大嘅一個交流嘅方式就係邊度有好嘢食咯。推薦呢個廣州酒家。係啊，出品唔差得嚟，價錢就肯定唔係話好平噶啦。但係咧就對得起個價錢咯，個環境各方面，其實服務都可以啊。即係應該講係嗰種叫下限好高嘅餐廳咯。仲有呢一個啦，呢一個都唔嘢少噶啦。睇下半溪啲工資啦。係啊，半溪工資幾錢啊？見翻份工咁啦，光睇唔到啊。總之經理就5000至7000啦。仲有加提成，最平4000咯，最平保潔就4000咯。咁個差距又唔係好大嘅喎。遺憾啊，得翻啲貴嘅，平嗰啲冇晒，連個素食都冇咗啦。唉，真係遺憾啊！咁我哋要諗食晚飯啊，去翻嗰幾間。第一個咧就係麗銀腸粉，過年嗰陣食過，其實幾好嘅。不過今日應該唔會食嘅啦。咁啊，隔離莫大毛早排都食過。咁啊，再前邊咧就一個米芝蓮，一個就零記奶粉，咁有4間可以選擇啦嚇。睇下食雞啦，好耐未食過啦，橫掂都嚇。因為零記奶粉可以朝頭早嚟食嘅啫嘛，唔使依家食噶嘛。係啊，條咧就係半塘路呢度應該叫係嘛嘅一個美食街嚟嘅啦啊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個小食啊嚇。其實都幾好嘅，我哋好耐之前食過一次。最平就係呢度㗎。係啦，6蚊雞，5蚊至6蚊之間咯。去到上下九19蚊，我哋嗰19蚊啊？係啊，幾時啊？唔記得咗。我未食啫。未食節。嗱，佢仲寫埋出產日期幾時啊？幾正規。你今晚就嘗試喺呢度食啦，唔係坐路邊。喂，要等位嘅。唔使等位，未開門咋嘛？冇理由6點開門啊！我叔叔坐喺度食翻支煙仔啫，可能。我哋又上咗嚟餐廳呢度啦，今晚食米芝蓮啦，勁嘅！有8間分店嘅向群飯店，聽個名好似好似國企咁樣，其實唔係啊，但係咧就呢度最好嘅當然係食雞，雞咧就葱油雞。如果講個葱油雞最好都唔會有好多人反對咁樣講咯嚇。咁啊，葱油雞嘅好處咧，對遊客係好 nice 嘅，就係全熟，就唔使驚話，哇！一夾出嚟嗰啲骨咧有啲血，好似想滴出嚟咁，就唔會嘅。咁啊，遊客咧就可以放心食用啦。咁咧就唔係話好大好豪華裝修嗰種嘅，即係正如佢哋餐廳個名啊，向群好啊，食炒麵啊，老婆話食炒麵。咁啊，同埋肯定係葱油雞，仲加多一味乜嘢好啊？睇下先，向群飯店經營西關粵式小菜嚇，好多年啦，做咗30幾年啦，好似。咁咧呢個就要食嘅嚇，葱油淋雞。咁佢係攞啲葱油咁樣泡住個雞咁咯。如果你又唔中意，其實係啦，豉油雞都可以。都唔止啊，反正節節嘅。係啊，次次都係食呢個嘅。即係呢度。基本上呢個就係價錢啦，燒鵝呢啲係不必噶啦嚇，即係唔係話燒鵝唔好，就冇理由唔食葱油雞啊、乳鴿嚇，都係有嘅。都係好大嘅，大概啲餸菜咧就各式西關小菜都有嘅。你諗到諗唔到嘅都有啊，釀尖椒啊、咕嚕肉啊、果汁豬扒啊呢啲粵菜啊，全部都有啊。鵝腸啊、豉油黃鵝腸呢啲好考啊師傅嗰啲火候嘅。五柳蛋啊、涼瓜牛肉，全部都係呢啲粵式廣東嘅小菜啊！話仲有澳門蝦醬炒豆角肥牛添喎，呢個都可以試。可以試下，係可以試下，因為我哋要揀多個蔬菜類嘅，因為炒麵一個蔬菜類，一個雞咁就得啦嚇。咁你唔要炒麵，你咪炒麵，我想食炒麵。咁啊炒麵咯。仲有尖椒炒水魚都有喎。好多喎，好多選擇㗎，係啊，結幾都結唔到，牛帶牛肉，係咪？撈魚皮咁，如果你話未食過，又或者睇見嗰啲小食店
唔知食好唔好咁啊，不如呢度肯定係有保證啦。呢個都好啊，蝦醬肉排，不過有肉係咪？咁啊辣菜就不講啦嚇。因為你做得遊客生意咧，你冇辦法㗎。有啲遊客就係要食辣菜，咁冇辦法㗎，係咪咁咪？即係等於我哋去到湖南都要揾翻廣東菜。係啊，除咗呢之外，仲有好多姐煲啦，好多就不一一細數啦嚇。湯啊，各種都有嘅。OK， 第一個送上嚟豉油黃炒麵，好香喎，啱炒好，呢啲芽菜靚仔，呢啲咪有食肉咯嚇。又唔油。第二咧就要睇一樣嘢啦，夾起身會唔會長壽麵咧？係冇嘅，咁咪好咯。係啊，同埋啦，哎呀，我最中意裏邊佢有落少少蛋碎 very good。仲有呢個係肥牛，下邊墊咗一啲豆角啊。咁個肥牛咧，佢話係用澳門豆醬啊嚟炒嘅。豉油雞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豉油雞，我好中意食豉油雞。好正。半隻，仲有腳嘅喎，有頭有腳，仲有蛋添喎。係依家平靚正得翻呢間啊！冇錯，喺香港食得好嘢多，食得洋人的東西多，試下呢啲先。好彩喺香港都飲咗餐茶。嘅抵食嘅就嚟呢間。好乾爽炒麵，唔係好油膩嗰種感覺。啲豉油又用得好。我其實中意食炒麵多過炒牛河。以前屋企自己有時都會炒下，而家少咗好多，好食。有一種嗰啲豉油咧，佢係有一種好獨特嘅香味。啲鑊氣配合得好咧，個熱度配合得好咧就得。試下豉油雞啦，呢度有髀，係足半隻嘅。咁啊豉油雞咧係唔會有薑葱段㗎啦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去嗰啲斬料店買嘅，咁你叫佢俾咧都勉為其難會俾你嘅。第二咧，豉油雞玫瑰老酒做，但係咧就唔可以熟得好熟到咧好老嘅隻雞，都要控制火候，唔可以嗰啲醬油咧搞到啲雞白肉咧全部都係變晒色咁樣，好似碌鵝咁樣啊，唔得㗎喎。所以咧嗰個醬汁要調得好好。有白切雞嘅滑喎，仲有佢嗰啲豉油咧係一種佢係調製過，即係梗唔會係買翻嚟就係咁樣就整落去啊。咁阿婆翻屋企整得到嘅唔使食咯。佢係一種好似煙燻過咁嘅味，少少似咩咧？太爺雞嗰啲，但係又未有太爺雞咁濃嗰啲煙燻味啊。佢應該嚟自個豉油，啲骨好硬啊！唔係話碎皮皮嗰啲嘢。之前我哋食薑葱雞，食過好多次。試下豉油雞。係，今次試下豉油雞。都好。第一次嚟咧食薑葱雞啦，咁啊豉油雞啦。我哋嚟咗好多次。原來依家啲肉又好夠緊實啊！豉油雞髀咧，唔係好肥喎都。講明隻雞走得到，好細隻腳嘅。仲要睇隻腳就係夠唔夠細，夠細。你哋嗰啲大種雞又好大隻腳嘅。靚嗰啲豉油雞啲肉係削嘅咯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係冇咁緊。喺市場買嗰啲削啊。哦，即係我老豆喺市場買嗰啲雞㗎啦。嗰啲啊。我喺西華路買嗰啲得唔得？嗱咁梗係㗎啦，冇可能你咁啊個個去晒嗰度食啦，大20蚊喎，係咯，因為佢啲皮係爽嘅，係，仲食得出啲皮係爽。對於冇牙啲人咧，中意20蚊半隻嗰啲，即係好似你呢啲就，但係識食嗰啲咧就肯定係揀呢啲嘅。牛雞都可以咁樣，我相信白切雞都唔差㗎。如果有觀眾話一定係要食嗰啲見紅嗰啲啊，骨帶血嗰啲咁啊白切雞啊，我相信應該佢係可以做，唔係全熟嘅，唔錯，確實唔錯，食落都係有雞味。你要皮要爽，
肉要大，又唔好咁肥骨要夠硬，同埋隻腳要夠細。隻腳又要夠細。係啊，皮脆肉爽啊！唔係因為有啲豉油雞做得差啲啊，咬落去碎肉嘅，呢啲就唔會，同埋有肉香味啊！你食。試埋呢個啦其實份量都唔少喎，肥牛啊！澳門豆醬即係點咧？蝦醬。澳門蝦醬又唔算好鹹我以為會好鹹嘅，可以。咁下邊就有啲蔬菜豆角啦，總共2斤生蝦，豆角都唔係好幼嗰種啊，係粗。2斤殼啊，2斤蝦。呢種豆角貴啲嘅，好似叫肉豆，即係一粒肉啊，係啊，補肉嗰個肉，唔會好鹹。空口食都問題不大，翻到嚟廣州就係要食翻呢啲小菜。骨係硬嘅，我都咬唔到。係，老婆話啲骨硬到咬唔到。叉啲雞啊，咬落去係削地地嘅。咬就斷㗎嘛。即係跑步雞啊呢啲。佢肯定有咁多日子先至啲雞先至能夠啲骨咁硬㗎嘛。又食飽飽啦，咁啊先頭我哋有諗過喺寧記呢度食㗎嚇，寧記呢度都唔錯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講到名氣，梗係嗰度舒服啦嚇，即係唔係味道好得嚟啊？嗰個豉油雞係有意外驚喜，即係諗唔到咧，葱油雞出名，豉油雞都咁好食。雞靚，清遠雞佢哋標榜係用。應該係用料用得好咪得咯。可能呢個洋山雞啊，一次個皮比較脆。咁啊，翻到嚟啊，可以試下呢幾間。可以試下呢一間。係。咁啊，如果係泮塘路呢一邊啊，因為嗰邊已經執晒啦嘛，俾人咁啊，有得西關風味嘅咧，就呢幾間咯。主要係向群。咁啊，如果係莫大毛咧，就會再貼地啲嘅。再貼啲嘅嚇，點解冇依間咁好食嘅？冇咁大名氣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宴請賓客啊，咁啊同啲叔伯兄弟好耐未見到，咁你去翻廣州酒家啦，咁你冇辦法啦，或者半溪啦，係啦，唐麗苑都可以，但係唐麗苑行翻過去嗰邊咯，就唔喺泮塘路呢邊。行下泮塘路啊，前邊呢度，咁喺前邊咧，如果往右轉咧，就去得到陳家祠嘅，就往左轉咧，就中山八路地鐵站。仲講得次喎，3月19號嘅團，3299咋？3299去邊啊？係啊，去路翻啊！新疆啊！港澳台暢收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嘅證件都可以報呢個團啊！嗱，識做啊！有人食咪廣東中旅怪唔得啦。嗱，如果你話嫌啊，去到嗰度太遠，咁你都仲可以。可能比喺去啲近啲㗎啦嚇。咁我唔知啊，其實就算香港接咗都可能係賣上嚟嘅啫，係正常啊，佢哋係可以咁做。團都係咁噶啦，都係買團賣團啊，都係咁嘅啫嚇，正常嘅。你睇下地接團係有幾有規模嘅啫，包括呢啲大旅行社都係好少會喺當地直接做地陪嘅，好少嘅。開始旅遊推薦啦，咁啊泮塘路咧就連通咗中山路啦、中山8、中山7啦。咁你喺呢度前面轉左行過去陳家祠，夜晚陳家祠就唔開門嘅，咁但係你可以影張相喺嗰度行過去10分鐘左右啦。陳家祠對面就有楊濤廣場嘅，我成日去嗰個咧。條路都係旅行社。後邊如果喺後邊啊轉過去咧，嗰邊咧啲路啊窄啲，但係咧都係有好多旅遊景點。什麼永慶坊啊、霸王會館啊嗰啲都喺實後邊嘅，跟住忽然興起，你仲可以報團去旅行添，幾好啊！去日本喺廣州報名去日本，哇！北疆1999嘅，
青金即係青藏同埋甘肅咯，嗰啲都要唱山歌嘅喎，2699。度咧呢度又係一條旅行社街，海珠區要過翻去江南大道嗰度去得少啲，全部寫滿價錢咁咧，就係咧你要入去問價錢㗎啦。呢個唔係最終價錢嚟嘅，因為唔同日子唔同價錢，甚至乎有啲已經敷咗都唔出奇嘅，仲可以喺度澳門自由行添。港澳直通車49，拱北車位，冇。單記起我哋未買菜，啱啦，呢度有，係啊。拉腸，廣州拉腸，連鎖拉腸店。係，住隔離嗰個酒店，如果係冇早餐就可以嚟華輝拉腸，食得過㗎，冇問題㗎。係啊，甚至乎你話啊，成日見食螺絲粉，係你都要試下呢家，就試呢家嚇。於呢度咧就唔係左邊呢個啦，係右邊呢個，又係華住會漢庭酒店，先頭睇過啦，350蚊，呢個係3.5，即係升級版嘅。哦，我哋住嗰。係啊，我早幾日喺汕頭住嗰個，一樣係會有行李寄存㗎嘛。嗯。廁所係拍唔到喎。係啦。喺海口嚟㗎。係，不過我喺汕頭住嗰個係冇發熱嘅，好似我都唔係好記得。我哋喺咩嗰度住嗰個啊？文昌咯，咁啊甚至乎你要飲咖啡，隔離仲有牡丹樓添，又或者蒸飯真功夫都幾好。我一段時間個胃不是太好咧，食真功夫食下都食翻順咯。唔會嘅，唔會嘅。我唔親嘅，我唔親嘅。連疫情嗰陣都冇人話會餓親㗎啦，係咪？第二啲古仔就多啫，都未聽過廣州人餓親嘅，係啊，幾開心。再往前行咧，就廣州地鐵5號線，中山8號，仲有11號線，方便啦。我去白雲山呢度有。係呢度可以坐去白雲山，跟住你又可以坐去邊度啊？仲有？又可以坐電車去北京路。坐電車冇晒呢邊依家，第日先至揾集同大家講下電車嗰啲邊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